係嗰日入貼好用啊，係啊，我有時我喺你嗰度攞貨又賣俾人哋。你喺度攞貨賣俾人哋啊？59.9好似係6盒係咪啊？係我賣俾人哋15蚊咋。你賣俾人哋15蚊一盒啊？佢哋覺得好唔好用啊？好用啊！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人哋攞咗貨，人哋又賣翻出去，人哋都會覺得好用，就證明好用啦。佢對老人家咧，佢係非常之友好嘅，因為你要介紹俾人哋知，佢入邊有石墨烯。我媽又話好用啊！我媽又話好用啊！我媽。你要話俾人哋知先得㗎，梁梅姐，你要話俾人知佢入邊，話俾人知佢入邊有石墨烯。佢入邊咧就狗皮膏藥，揦埋福心貼埋嘅膏藥就係呢個狗皮膏藥。入邊咧佢有石墨烯，石墨烯咧佢有乜嘢好咧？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咧有啲有啲抗嗰啲菌燒嗰啲炎低頭啊，跟住做嗰啲粗功夫嘅嗰啲。抗乜嘢菌，燒乜嘢炎乜嘢？點解我咁講？因為有好多人咧有啲 can 啊，佢入邊咧都會用到石墨烯嘅，所以咧我哋嘅石墨烯咧佢非常之貴。我口才唔得嘛，我口才唔得，我冇講啊。你要話俾佢知佢入邊就係石墨烯，咁然之後咧佢係醫療器械係咪？係。你講出嚟啦，梁仔。醫療器械我已經講咗啦，佢呢個係2類嘅醫療器械啊。咁我哋平時咧喺嗰啲院啊，即係嗰啲家好嗰度啊，佢都可以開俾你，或者喺嗰啲藥鋪你都可以揾得到嘅。係，冇都話俾你知好噶咯。黃色嗰隻有味道，嗰隻唔怕有味道，嗰隻我都貼過一次。佢呢隻會更加好用。係更加好用。如果你隻手啊、麻、臂啊，黃色嗰隻會厚啲嘅，比黃色嗰隻咧都會厚啲。因為佢入邊有膏藥，入邊就有石墨烯，石墨烯啊。我老公又用過，我老公咧有時貼2、3貼。呢個朋友點會假貨咧？呢個咩佬？佢點會係假貨咧？你有幾日噶嘛？冇沉香精油啊！呢個小米，我要同阿林總傾下。真係好好用噶，我今日都問咗幾次小丸，我而家都翻咗新興啦，我而家喺廣場嗰度啊。哦，你喺新興嘅，原來你新興嘅。係啊。你翻唔翻嚟？翻唔翻去東莞先啊？咁。我翻嚟飲啊！我早幾日1號12月31日翻咗嚟，3號出去，今日翻嚟。足底咧，如果你足底痛咧，你都可以貼埋落去嘅。嗱，我哋一盒咧入邊有幾多包嚟啊？我屌你啊，梁仔！係好似5包係咪？6貼啊，6貼。一盒咧有6貼啊！你聽唔聽到？一盒咧佢有個6包，一盒有6貼。咁然之後59.9咧，佢有幾多貼啊？3個。我係6貼2貼對係6貼啊。59.9有幾多盒啊？有6盒，6盒入邊有6盒36，有6盒，有6盒。59.9有6盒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6盒啊！上次買嘅唔係乜嘢好用麼？好用啊！做咩唔好用啊？除咗呢個姐姐，仲有好多人嘅。點解阿梁仔唔出聲嘅？你問下佢。係咪我嗰度有問題啊？我唔想同你講嘢，我同你絕交。跌咗落去啊！唔好咁小遠。我原來我同佢之間咧，我真係世仇嚟嘅。我以為咧，我同佢好好嘅。我講咗好耐啊！我一直喺度講，跟住你嗰度聽唔到，所以我就換咗個號過嚟啦。係咩？我喺出邊嘈唔嘈啊？我喺出邊。唔嘈啊！唔嘈啊！唔嘈啊！我喺廣場。我講下呢個，佢一盒裏邊咧，佢就有2包嘅，每包裏邊有3貼，咁所以一盒裏邊咧等於有6貼，咁然後咧59.9咧就有6盒，一共係36貼嘅。聽你講啦，繼續。咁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呢個咧佢係醫療器械用嘅，咁而且即係佢醫療器械咧，等於佢有醫藥證明嘅。咁我哋呢個咧係適用於我哋嘅嗰啲肩咩周咩炎啦，跟住同埋頸椎咩病啦，跟住同埋仲有我哋嘅腰椎間盤突出。咁你話我哋貼咗係咪真係好翻？冇可能，我哋只可以治標，唔可以治本。你聽到未啊？嗱，我哋咧講真嘅，佢可以瞬間咁樣咧幫你治住隻標，但係唔治本噶。如果你要治本嘅，你要去睇白大褂，同埋咧你可以食我哋嘅安糖軟骨素。但係你話你當時，我跳一次要啲發熱咯，即係開始要大概半個鐘左右都要啲發熱咁，即係好舒服咯。佢會發熱嘅，因為我哋嘅石墨烯佢係可以導電噶，可以導輕微嘅電，然之後咧將我哋周圍嘅，譬如係我哋呢啲唔通嘅，嗱我話俾你知。西通咧，即係西唔通咧，我哋用膠，但係咧，我哋啲脈唔通咧，我哋可以用石墨烯，係用石墨烯。
然之後你用咗呢個石啊，你要聽課先得㗎，梁梅姐，你賣出去咧，你用石墨烯，你用咗呢個石墨烯咧，佢就會導住我哋周圍唔舒服嘅組織咧，佢就會幫我哋嘅唔舒服嘅組織咧，佢就會整得好地地，好地地，好嘅，明唔明啊？佢就會越嚟越好，但係如果你話我哋要治本嘅，我哋一定要食嗰個乜嘢啊？食嗰個安糖軟骨素。講真嘅，就係安糖軟骨素嚇。